大家好，今次想同你哋分享一下 Skulpanda 聯成 UT 嘅吊卡花盞嘅實物。顧名思義，買 UT 就會獲得刮刮卡。喺9.8萬張刮刮卡裏邊，只有5000個幸運兒可以買得到。呢一張就係概念圖，我哋可以見到佢以鬱金香為主 ，Skulpanda 閉上雙眼，加上淡雪嘅配色，顯得十分高貴。呢一個就係實物，睇落去採用咗仿陶瓷嘅質感，設計同上色有啲似溫度系列。除咗手拎住鬱金香，我哋會見到佢嘅頭飾都有鬱金香嘅雕花。靜態嘅坐姿好優雅，加上仿古木嘅框架，能夠完全呼應翻盲盒系列抵禦觀中景嘅古典美。背面嘅設計都好有心思，鮮紅色嘅背景襯托住一支半立體嘅鬱金香。最後，我都想分享幾張盲盒嘅概念圖，包括換角鳴、封面款冷龍妖、浮色錯，當然唔少得隱藏版景中景。